我想講咧，係個封面又係冇我㗎，又係冇 tag 我㗎個標題。我懶啫嘛，屌我懶啫嘛，仆街啦，會做呢啲嘢嘅咩？下次寫翻個企劃書俾你咯，好唔撚好啊？嚇，使唔使啊？好啊，好啊。寫翻個企劃書話要勁啊撚客氣咁樣。你好啊，點讀啊你個名？我想幫咗佢啊！我唔記得咗呢個名點讀啊！你好啊，陳先生，我哋可唔可以聯動啊？呢度係我哋企劃書，咁如果你覺得 OK 嘅話咧，你再聯絡小妹啦，咁啊，咪咁樣啦，下次冇常先生，常唔識讀，我咪集，哎呀唔得喎！Oh my god！啊，我第一名之後咧，咁就開點解死啊？第一名開始唔係啊，有啲重新點啊，你冇掂到重新點咩？你見唔見到有個浮喺度嗰個就係重新點？你唔講，你下年先講。唉，垃圾遊戲。喂，我話我叫你練，我叫你學，每次直播之前練，跟住你話每次直播之前2個鐘先開始買 game 單 game，我真係屌你老味！咁先至有趣噶嘛？呢啲係真實。有你老味啊，有趣！